係，大家好，鄧醫生、余醫生，各位來賓，大家好，我係質素及安全部嘅子興，好，大家早晨，我係病人聯絡部嘅阿 May，大家早晨，多謝大家先，係歡迎大家今日參與呢個講座《冠心病全攻略》，從診斷治療到預防復發。首先喺度要多謝大家嘅踴躍參與，今日嚟臨嘅來賓超過400人啊！係啊，除咗藥物治療之外，你嘅積極參與對於控制同埋治療你嘅心臟病咧，都係至關重要㗎。喺講座開始之前，首先我哋邀請新界東醫院聯網總監以及威爾斯親王醫院行政總監鄧耀鏗醫生為我哋致歡迎詞，有請鄧醫生。好，各位來賓，大家好，早晨啊！首先好歡迎你哋今日嚟到威爾斯醫院就出席呢個冠心病嘅講座。今日就出席嘅人數都非常之踴躍，都證明大家對呢個冠心病呢都係想認識更加多啦。其實首先大家都應該放心嘅，因為我哋威爾斯醫院其實就有一隊好優秀嘅心臟科團隊。對於醫治冠心病同埋其他唔同類型嘅心臟病呢，我哋都係做得好好嘅。但係我哋都想將我哋啲服務呢做得更加精益求精。所以呢，喺明年第一季呢，我哋就會喺威爾斯醫院就成立胸痛中心。大家可能會問咩叫胸痛中心啊？其實胸痛中心呢，就係內地呢，就其實就已經係做得好完善同埋成熟。個意思就係話，如果即係有一啲冠心病嘅患者，突然之間佢有一個急性嘅心肌嘅梗塞，咁我哋就要盡快幫佢呢，就係通波仔。其實有晒好多指標喺度，因為大家都清楚知道，越快通波仔呢，嗰個心臟肌肉壞死嘅情況呢，就會越嚟越少嘅。而事實上，內地佢係有一套考核同埋認證嘅標準，而做咗一段時間之後，亦都係睇到呢，即係嗰個心臟病嗰個存活率嗰度呢，係大幅提升。所以特首咧已經係喺佢嘅施政報告嗰度就已經責成咗醫管局係要成立呢啲胸痛中心嘅，而我哋威爾斯醫院咧就會係喺出年第一季係會成立啦。我哋就跟住就係都會係即係進行一啲考核同埋就即係攞到個認證嘅。其實成個服務咧都係即係希望咧就係即係更加係令到我哋嘅冠心病嘅服務咧就係更加好。但係當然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都唔想，譬如話冠心病係即係復發啦，或者行到要話好急性要通波仔啊咁樣。所以其實即係對呢個成個冠心病嘅預防啊，點樣用藥啊，點樣控制我哋嘅血壓啊、膽固醇等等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就有徐醫生啦、李醫生啦，同埋我哋藥劑師咧，就都可以同大家咧今日做多啲分享，亦都歡迎咧就大家咧就即係多啲提問。希望喺呢度咧就可以更加係增加大家對呢個冠心病嗰個自己呢個病嘅管理。希望就將個病更加即係控制得好啦，就亦都唔希望再有翻發啦等等咁嘅情況。所以咧喺度就希望大家今日踴躍參與啦。我亦都係喺度咧就希望今日呢個我哋嘅講座呢個活動咧可以係圓滿成功咁進行啦。亦都係祝各位咧就係呢個身體健康、身心愉快。多謝各位。唔該晒鄧醫生，請鄧醫生到台下就座。咁我哋咧而家先影張大合照先，咁大家留翻喺原來嘅位置，望向台上面嘅攝影師。好，大家要預備咯喎。大家再等一等啊！
我哋預備1、2、3。好，再嚟多次1、2、3。好，唔該晒大家。跟住落嚟到我哋咧，就係威爾斯親王醫院心臟科專科顧問醫生徐家龍醫生，為我哋講解心臟病嘅病因、病徵、診斷方法以及介入治療。我哋有請徐醫生。好，大家好，咁我係徐家龍醫生啦，咁就威爾斯嘅心臟科醫生。我諗大家咧都係我嘅街坊嚟，因為其實我喺沙田大嘅，咁我媽咧就喺美林村度住啦。由細咧，其實小學、中學、大學咧我都係沙田嘅。咁我到工作咧，我都係沙田區。所以我結咗婚之後離開咗沙田區啦，但係我心都依然喺沙田嘅。咁啊，各位街坊非常開心見到大家。咁咧就今日希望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冠心病全攻略啦、診斷同埋治療嘅。咁咧就其實心臟咧，其實就好複雜嘅。其實除咗話心臟嘅肌肉之外咧，其實仲有分好多嘅。咁譬如咧傳電系統啦，咁啊好似你幻想一下，就係呢啲電線咁樣，其實鋪喺啲肌肉下邊嘅。咁咧就其實個電線有問題，最常見老人家咧就會出現啲傳導障礙啦。咁有時會暈啊，需要裝起搏器，就係呢啲問題。咁今日我哋個focus 就主要咧就唔係講呢樣嘢，係講血管啦，同埋講肌肉嘅。咁另外一樣咧就係有心瓣啦，因為心瓣咧其實就好似一個valve 咁樣咧，就係唔俾一啲血咧倒流翻轉頭嘅。咁亦都一個心臟入邊咧都有4塊心瓣。咁咧就今日亦都唔係重點，今日我哋就係講咧就係血管同埋個肌肉。咁咧就冠狀血管咧，其實主要有3條。咁我哋主幹一出嚟咧，就分咗前邊一條主幹前幹支啦，然之後另外一條咧就叫迴旋支啦，仲有一條叫右冠心血管。咁所以一般咧聽醫生講咧就話有3條血管嘅，咁咧就係咁解。咁咧就解釋一下簡單少少啦，就係點解會有冠心病咧？其實係因為咧啲膽固醇咧就積咗喺啲血管入邊。其實呢個咧就可能喺30歲開始咧就已經係會發生噶啦。咁咧就當然有啲人咧，我都見有啲人咧係去到70-80歲咧，完全血管係冇塞嘅。咁咧就呢啲可能真係我成日都話先天麗質啦，即係啲遺傳咧可能好好，啲 gene 好好。咁有啲人咧係成世都唔會有血管塞嘅。咁但係咧就大部分人咧都係會有一定程度嘅血管塞嘅。咁呢啲情況係比較例外。咁咧就可以早喺20-30歲嘅時候咧，其實就啲膽固醇就積咗喺個血管壁嗰度。咁咧就呢啲咧我哋叫做斑塊啦，即係斑塊咧就唔係食嗰啲斑塊啦。咁當然呢啲就係膽固醇積喺度嗰啲唔好嘅嘢嚟嘅。咁咧就當慢慢積聚越嚟越多咧，就會去到咧就會導致一定程度嘅血管阻塞。咁咧就如果你話去到超過7至9成以上咧，個病人就會開始有啲唔舒服噶啦。咁嗰啲情況會點咧？通常就會係有心絞痛。其實心絞痛咧就可能係我行起路上嚟啦，跟住咧個心咧就會有啲唔舒服。咁咧就唞一陣咧就會好啲嘅，通常維持幾分鐘。咁咧就呢啲我哋叫典型嘅心絞痛。咁咧就心絞痛除咗話喺心入邊即係呢個位置之外咧，有時偏左邊少少啦，可能會影響到下巴、膊頭啊。甚至有啲話背脊都會有唔舒服嘅。咁咧就如果心絞痛咧，其實就呢啲叫典型啦。咁但係咧，亦都好多病人嘅症狀就係我哋叫非典型嘅，尤其是啲老人家同埋糖尿嘅病人。咁咧就佢對痛嗰個感覺咧係差咗嘅。咁可能咧就會覺得氣喘多咗啊。譬如平時行山都 OK 嘅，但係咧就可能突然間咧就唔夠氣喎，行唔到咁遠喎，突然間差咗喎。呢啲其實都可能係冠心病嘅情況。咁有啲咧就譬如如果右邊心臟血管咧，其實較低少少，咁可能佢話啲胃唔舒服，可能講到係，咁都可能係。如果譬如行起上嚟個胃又唔舒服，唞一陣又好啲，咁可能呢啲都係一啲冠心病嘅症狀。所以咧，其實冠心病嘅症狀咧係好多嘅，即係好難可以臨床咧就一定會分得到。咁但係咧就一般呢個情況嚟講咧，其實都未去到我哋叫最嚴重嘅，就係呢一個階段啦。咁咧就呢一個階段點解會發生咧？就係因為佢斑塊咧積聚到咁上下啦，
佢哋見到好似呢個火山咁樣嘅，即係咧就突然間咧個斑塊個表皮咧就爆裂咗，咁然之後咧就血塊擎喺上邊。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叫心臟病發㗎啦。咁咧就心臟病發咧都有幾種嘅。如果你話去到完全塞晒嗰啲咧，我哋叫心肌梗塞，好嚴重啦。咁個血管咧就完全塞晒。咁嗰啲情況咧就要即刻要做通波仔啊，或者用血溶栓嘅治療，即係啲溶血針啦，我哋叫做。咁如果你話去到突然間斑塊但係未塞晒咧，咁咧我哋呢啲情況咧就會叫做急性冠心病。咁咧就會有咩症狀咧？就譬如可能如果你有心絞痛嘅，譬如行10層樓梯先有心口唔舒服，突然間咧行平路都翳咧，其實呢啲已經變咗唔穩定嘅。個症狀開始當佢加劇程度，無論喺嗰個出現嗰個頻率啊，同埋個程度都加劇嘅話咧，其實已經表示一個不穩定嘅心絞痛嘅情況。咁所以咧就好睇個病人嘅症狀啦。另外咧就係驗血啦，同埋做心電圖嘅。咁我哋都係將會成立2026年嘅時候咧，會成立胸痛中心咧，就係希望咧就將我哋即係個心肌梗塞嘅診斷咧就加快嘅。咁包括即係除咗會問症之外咧，我哋好快可以幫即係病人做到個心電圖啦，同埋抽血嘅檢查咧。咁啊有啲快速測試亦都可以知道究竟係咪心臟病發嘅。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如果你話症狀好嚴重嘅話咧，即係去到心口痛到持續超過半個鐘唔停嘅話咧，可能係去到呢個最嚴重嘅心肌梗塞嘅情況啦。咁咧就我呢個咧就解釋翻究竟即係點解會有心臟病發咧？就係當啲膽固醇積聚啦，咁然之後咧血管嗰度爆裂開咗，跟住咧血塊就擎喺上邊啦。咁當個血塊咧完全閉塞晒，切斷咗血流嘅時候咧，咁啊心臟肌肉就會開始壞死㗎啦。而呢個壞死嘅情況咧，係可能喺12個鐘頭內咧就會已經完全心臟肌肉會壞死嘅。咁但係當然唔建議話大家12個鐘頭即係最遲先嚟啦。其實一般咧，我哋有個叫黃金120分鐘。其實當大家如果心口痛咧，其實應該係盡快去求診，因為咧每1分鐘咧都會有心臟肌肉壞死嘅。咁咧就希望咧就盡快能夠開通翻個血管，包括做一個通波仔或者血溶栓治療咧，去開通翻個血管咧，呢個先係可以預防將來譬如心臟衰竭啦，同埋生命死亡率嗰個風險嘅嚇。咁咧就我哋通波仔嗰啲同事咧，成日笑自己話做通渠佬咁樣，即係通唔同嘅渠啫。咁咧就呢啲就係其實喺血管入邊塞嗰啲咧都係咁上下嘅。咁咧就當然我哋好少會攞佢出嚟，因為我哋做支架嗰啲咧，好少話抽咗啲斑塊出嚟，因為其實咧係好，我諗唔會有人咁做，因為抽出嚟咧，如果佢彈咗去上個腦啊，會中風啊，去咗另外一邊血管就塞。咁所以咧，我哋一般咧有需要嘅時候，好多血塊咧，我哋先會抽。但係正常一啲斑塊咧，我哋就會用個支架撐開佢，希望就唔好阻住條路，好似咧將啲雪鏟去側根，就唔好阻住條路咁解嘅啫。咁咧就其實血管病咧就唔係淨係心臟嘅，其實成個血管咧，包括腦血管啦、周邊血管例如腳啊、或者係腦心臟同埋腳嘅血管咧，其實都係血管嚟噶嘛。當你有呢個斑塊形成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淨係一個地方嘅。咁呢啲研究咧就講咧，其實如果當你有心肌梗塞咧，你其實中風咧都會比人高2至3倍嘅。你有如果你有譬如有舉個例啦，你有心臟病發心肌梗塞，中風咧你係高3至4倍啦。咁如果你有中風咧，你有心肌梗塞嘅機會咧就係高2至3倍。如果你咧啲血管喺周邊血管，我哋腳嘅血管咧有塞嘅話咧，其實你心肌梗塞咧係比人高4倍，中風咧係比人高2至3倍嘅。咁如果你已經有心臟病發過，你再心臟病發嘅機會咧就5至7倍。如果你有中風咧，你有再中風嘅機會咧係比正常高9倍。所以咧其實血管咧就唔係淨係一條血管嘅問題，而係全部血管都有問題。咁所以咧就解釋到咧，其實如果你係穩定嘅心絞痛，即係未開始有心臟病發嘅時候咧，通波仔咧暫時咧就只去改善嘅症狀嘅啫。其實食藥先係最緊要咧，可以減少你心臟病發啊、中風啊等等嘅機會嘅。咁咧就究竟有咩原因會導致冠心病啦？咁其實咧就好多嘅。
咁咧就當然啦，最差咧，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就係糖尿病啦，同埋食煙嘅。咁其他嘅包括咩咧？就血壓高啦、膽固醇啦、肥胖啦、缺乏運動啦、高脂肪飲食啦。其實我都中咗3個啦，包括肥胖啦、缺乏運動同埋高脂肪飲食噶啦。咁咧就我都有家族遺傳嘅，我爸阿媽都有冠心病，所以我自己都好擔心嘅。咁同埋咧就最緊要咧，最新而家發現咧，其實喺私家或者喺內地都好中意 check 一個叫做脂蛋白 A 啊，即係 lipoprotein A。咁咧就呢一個咧，其實喺你當一個壞嘅膽固醇上面嘅其中一個好細嘅蛋白質，咁咧就會好容易會令到啲血管有冠心病啊，或者心瓣有啲鈣化嘅情況，咁都係同遺傳有關嘅。咁好多時發覺啲遺傳嘅案例係原來係因為呢個脂蛋白 A 高咁樣咯嚇。咁其實咧就呢一個係相對比較新少少啦。咁如果你暫時亦都冇針對嘅藥物去處理嘅，咁不過如果你有呢個脂蛋白 A 高嘅話咧，咁啊需要將個膽固醇降到好低，就希望將你個心臟病發減低。暫時嚟講咧，就喺公立醫院就要未有得普及咁樣去檢查住嘅。咁但係咧就喺私家啊或者喺內地都有啲咁嘅類似嘅檢驗嘅。咁咧就冠心病嘅症狀啦，其實可以由完全冇症狀去到突然死亡嘅。咁咧其實突然死亡咧個機會率其實係好低嘅。咁但係咧就完全冇症狀咧，其實都唔係話唔常見嘅。咁因為咧個症狀好輕微，你未必察覺啦。另外咧就係一啲糖尿病或者老人家比較常見。咁咧就通常都我頭先講啦，痛咧係會持續幾分鐘，咁咧就唞一陣又會好啲。當你行得急就會翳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大部分都唔係典型嘅痛嘅。咁當然有啲痛咧就唔似係心臟病嘅，例如咩咧？一隻手指位指到咁痛，口氣痛啲嘅，又或者幾秒鐘嘅啫。因為咧幾秒鐘咧係冇可能係塞血管嘅，因為塞血管咧佢係通常都幾分鐘，幾秒鐘嗰啲咧係啲神經痛啊、肌肉痛啊嗰類嘅情況會多啲。咁咧就再嚴重啲咧，如果真係塞晒條血管、心肌梗塞嗰啲咧，係會點咧？係飆冷汗啦，有啲病人會暈啦、作嘔啦、氣喘啊等等嘅，甚至有啲心跳會好快，因為有啲惡性嘅心律不正。咁但係咧就冠心病嘅症狀係可以由冇症狀去到即係突然間完全唔知道就生命危險咁樣。咁咧就通常心絞痛咧就都係會話啊有啲壓住痛啦，咁咧就痛到有啲下巴啊、膊頭啊延伸到去手咁樣嘅，咁啊唞一陣咧就會好啲咁樣啦。咁咧就大家成日都聽咧就即係食煙就最差，你29歲可以3條血管都塞晒，好似一個70歲嘅患者啊。有啲就可能會突然間有生命危險啊。或者翻下工，突然間就即係唔喺度啊咁樣。其實咧呢啲都係好大機會咧，都係因為冠心病嘅情況嘅。咁咧就呢個我哋即係喺美國嘅數據啦。咁其實香港都有啲數據，不過就未係話好清楚咁樣話俾你聽係咪即係突發咁樣心臟病發。咁但係香港嘅數據咧都有嘅。你美國咧就大概每年都有32萬人咧係話突然間即係猝死咁樣啦。咁喺香港咧，其實心臟病咧其實係大概係第3位啦。我哋如果你話喺即係死亡病例當中，咁其實喺譬如香港嚟講咧，大概都係有5,000-6,000人都係因為心臟病而過身嘅嚇。咁咧就而缺血性心臟病咧，都係差唔多係即係首要嘅死亡因素啦。如果係嗰啲心臟病入邊，咁咧就突然死亡咧，其實機會就唔高嘅。只要大家咧就食藥啦，控制好三高咧，其實個機會就唔高嘅。咁咧就其實突然猝死嘅原因咧，大部分都係因為心臟病發啦，有啲就心律不正啦。咁咧就可能係我哋叫做心室顫動啦嚇，或者心室搏動等等啦。咁咧就中風啦。肺血管塞啦，同埋主動脈撕裂嘅。咁咧就下嗰呢一種咧，其實就通常就同血壓高有關嘅。咁當如果血壓高好嚴重嘅時候，又唔處理嘅話咧，其實血管嘅內壁變薄咗咧，佢就會突然間啲血咧就走入去咧，將血管咧就撕裂開嘅。咁咧就嗰種痛咧就會好嚴重嘅痛啦。有時咧就會痛到話即係好似撕裂扯住或者刀割咁痛啦，痛到背脊都痛埋嗰啲嘅。
咁咧就呢一種都係嚴重嘅情況啦。即係如果大家要係即係做一啲嘅掃描先會睇到究竟係咪，當然我哋臨床會睇啦，做啲檢查啦，同埋如果要診斷嘅話咧，係需要做啲電腦掃描嘅。咁咧就其實即係講咗咁多，好似好驚嚇咁樣，其實大家唔使擔心嘅，因為咧其實如果你只要按時服藥，控制好個血壓高、膽固醇同埋糖尿，如果你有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大大將呢個風險減低嘅。其實通波仔咧就暫時嚟講，如果你話係急性冠心病或者心肌梗塞咧，通波仔就救命嘅。如果你係穩定嘅心絞痛咧，即係話俾你聽，我都冇乜症狀，突然間照到啲血管，有50%塞喎，係咪一定要通波仔咧？就唔係一定嘅，因為咧，如果你冇症狀又唔係塞得嚴重咧，其實係食藥就可以減少嗰個心臟病發、中風或者突然生命危險嗰個死亡風險嘅。好啦，咁咧就講下先，返工會唔會心臟病咧？你覺得？咦，其實原來咧，我唔知咧，因為其實咧，我禮拜一咧，通常禮拜一同禮拜二咧都會做通波仔或者啲結構心臟咧。咁我每一禮拜日咧，我就會係好緊張到咧，就或者禮拜一，因為第二日要處理啲複雜嘅病例咧，就會好緊張噶啦。跟住咧，我禮拜日咧同埋禮拜一咧就有啲 anxiety，即係好焦慮咁，即係唔係話緊張到手震咯，好輕微咁樣，但係都會覺得有啲壓力咁樣嘅。咁所以咧，有研究話咧，其實原來週一早上咧係心臟病發最常發生嘅情況，因為咧大家要翻工啊，壓力大咧，其實都會導致心臟病發嘅。原來咁咧就即係原來係即係有咁嘅 associate。當然啦，唔係個個研究都有嘅，咁都係即係部分有啲研究咁講，其實都同我哋日常生活中禮拜五咧就可能會少啲嘅，因為大家都即係禮拜六日放假輕鬆啲咁樣。好啦，壓力會唔會導致心臟病咧？其實就暫時冇乜特別證據啦。咁但係咧，其實好得意嘅，呢個係日本仔發明嘅啲章魚湖心肌症啦，或者其實咧係當你壓力好大咧，啲血管可以收縮嘅，跟住令到你個心咧有啲擴張咁樣。咁咧就其實係因為情緒，佢好似一個心臟病發咁嘅，但係照出嚟血管係通嘅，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話年輕男士嚟講咧，好高嘅心理壓力咧，係比一個低心理壓力嘅人咧，係差唔多高2.59倍嘅心臟病發機率。即係如果你係年輕做翻工咧，你好大壓力，翻份工好大壓力嘅話咧，其實都可能會有多啲嘅心臟病嘅喎。即係當然啦，呢啲唔係話一啲我哋叫傳統嘅冠心病嘅一個風險因素啦。咁咧就後生係咪就大晒咧？係咪先？即係唔好理啦，食咗先啦，係咪先？但係其實咧，雖然話80%嘅冠心病咧都係65歲，但係咧其實好多咧而家開始越嚟越年輕化啦。咁尤其是食煙啦，或者你係有糖尿病嘅病人咧，可能30-40歲就已經可以係3支血管都塞晒，需要搭橋咁樣。所以咧其實就千祈唔好以為咧就年輕咧就可以玩下先啦，係咪先？尤其是家族遺傳嗰啲，有啲家族性嘅高血脂病啦，有啲遺傳個膽固醇可以好高嘅，或者個脂蛋白 A 好高嘅，都可以係好早已經有心臟病嘅。好，冇心口痛係咪就唔係心臟病咧？其實頭先都講啦，尤其是女士啦，或者係一啲糖尿嘅病咧，係可以唔係心口痛嘅，有啲淨係氣喘，突然間氣喘或者胃痛都可以嘅。咁咧就所以咧，其實呢啲情況咧要診斷咧就比較難嘅，因為佢哋嘅症狀唔典型咧，咁變咗咧就係難啲去診斷嘅。咁其實咧就喺美國咧都有幾億人啊嘛，咁所以咧喺美國入邊咧，其實都心臟病好常見，差唔多你每20秒一個心臟病發，每60秒一個就會有心臟病而過身嘅。咁咧就呢啲我都係好中意食嘅，因為咧就即係都冇辦法，即係有時係好難嘅。我都係因為後生咧就繼續食咁樣咯，但係其實我呢個觀念係錯嘅。咁咧就我覺得咧就係咯，即係好彩而家未近食晏時間，所以就唔會大家好肚餓住。咁咧就傳統嚟講咧，我哋會用一啲叫做即係10年嘅風險血管疾病嘅風險，即係 Framingham Risk Score 啦。即係咧係美國嗰啲研究。就用啲好簡單嘅，睇下你年齡啊、性別啊、血壓啊、有冇食藥啊、食煙啊、糖尿、膽固醇等等咧，就決定你10年咧患呢個心臟病嘅風險有幾高嘅。咁咧就當然你會睇到咧好多因素都冇嘅，譬
譬如你家族遺傳啦，或者最新嗰啲咩脂蛋白 A 冇喺入邊嘅。咁同埋咧就當然心臟病都唔係即係有好多因素啦，呢啲只不過係即係其中一啲因素啦。咁當你用一個我哋叫有個 Apps 啦，或者用一啲數據去睇咧，佢就會幫你計到咧你10年有大概幾多個 percent 風險，咁啊從而去制定一個方案咧，去點樣去處理嗰啲三高嘅問題嘅。咁譬如咧，其實即係唔講唔知啦，即係最新其實咧血壓咧。正常係其實係120去到，同埋上壓120，下壓80。呢個係最新美國嘅指引啦。咁咧就喺2025年度出嘅。咁其實理想嘅血壓咧係82同埋80喎。咁好多人咧有個誤解咧就係話啊，老人家咧，如果你70歲咧就血壓就100+70啦，即係170啦咁樣。咁咧就其實係唔啱嘅，因為咧。如果我哋發現咧，其實老人家咧，如果你話血壓都係高170嘅話咧，持續嘅話咧，都係容易中風啊，或者心臟衰竭嘅。咁當然血壓高咧，其實係同呢個中風、心臟衰竭同埋大動脈撕裂嘅關聯性高啲嘅。如果你話真係心臟血管塞咧，其實係同可能膽固醇啊、食煙啊、糖尿呢啲高啲。咁如果你話你血壓高嘅話咧，唔去治療嘅話咧，其實就會容易啲會中風嘅。咁所以咧就當然你而家偏高嚟叫做120至129啦，下壓咧就唔到80。如果我哋叫血壓高一期咧，就係130至139，下壓咧就係80至89。即係高血壓二期咧就係140同埋90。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話哦，你血壓高140、90就要食藥啦。咁係啱嘅，因為咧我哋咧就係建議，如果你係冇其他疾病嘅話，血壓高140、90。超過2次咁啊，可能都係建議食藥會好啲。咁如果你去到血壓高一期咧，可能都係建議你做下運動啊，飲食注意下，食啲低鹽嘅情況，即低鹽嘅，唔好太鹹啊，等等等等嘅。咁但係如果你有譬如糖尿病啦，或者你有腎病嘅話咧，我哋個血壓咧就建議可能低過130啦，即係可能去到120幾先叫做我哋叫做控制得到。你明唔明白？所以咧，其實即係。血壓高咧個定義咧，其實即係正常嘅血壓係120/80嘅。咁但係當然啦，就唔係個個病人都要去到120/80嘅，因為每個病人都唔同嘅。咁有啲人咧，如果去到好低咧，佢會頭暈嘅。咁你冇可能會可以撳到咁低㗎嘛。有啲老人家，譬如有啲頸血管塞嘅嗰啲血管，我哋血壓唔可以降得太低嘅。咁咧就每一個病人咧，嗰個我哋嗰個目標咧都係要即係醫生決定。咁當然我哋呢個就係即係整體一個建議咧。即係正常嘅血壓咧，其實係120/80。咁但係當然啦，就唔係要個個要去到正常嘅，咁要睇情況嘅。咁咧就糖尿病啦，我哋即係最常，其實而家咧香港都越嚟越多糖尿患者啦。咁通常我哋一般咧空肚多過7啦，我哋叫平均嘅血糖紅化素咧就係6.5啦。以前我哋即係叫做平均血糖，不過平均血糖有個好多嘅誤解咧，就係以為。即係6.5唔係好差啫，即係平時篤手指平均都係6.5，其實係唔啱嘅，因為咧其實呢個係叫糖化血紅素啦。咁咧就係一啲紅血球咧，當佢喺個血入邊咧，佢如果你個血糖好高咧，佢會將你啲蛋白咧變咗糖化咗嘅。咁我哋就希望度嗰啲嘅糖化咗嘅紅血球有幾多 percent 咁樣，類似咁嘅意思啦。咁咧就其實如果你譬如去到譬如9度咁先算啦，9嘅我哋叫平均血糖9%咧，其實係講緊你可能空肚10幾度，都食飽嘢20幾度咁樣，就唔係話你平均篤手指個血糖9咁解。所以好多人誤解嘅，所以我好唔中意講平均血糖嘅，其實應該叫平均嘅糖化血紅素。咁咧就其實咧就6.5咧，我哋就已經叫糖尿噶啦。咁咧就另外一個。壞蛋白即係壞嗰個膽固醇，究竟要降到幾多咧？其實咧越低越好嘅。如果你有心臟病，咁一般咧，如果你有心肌梗塞或者心臟病發過咧，其實最好係落到1.4嘅。咁甚至喺歐洲嗰個指引咧，其實如果你係好高風險，譬如你已經有唔止一次心臟病發啦，或者你係好高風險嗰啲咧，係壞膽固醇要降到1.0添嘅。咁但係而家一般咧，我哋都希望咧。大部分心臟病發嘅病人咧，希望我哋都叫做高風險，即係你見紅色嘅，咁咧就係將個膽固醇咧，壞膽固醇要降到1.4。咁如果你係其他譬如冇任何風險嘅，
冇糖尿又冇血壓高，咁咧我哋一般咧壞膽固醇都建議係3咁樣啦。咁但係未達標唔係一定要等於食藥，其實可以試下戒口啊，做下運動。其實呢啲咧都可以幫到你減到個膽固醇嘅。咁所以咧就要睇你嗰個風險因素咧嚟到決定究竟我哋嗰個治療嘅目標係幾多。其實血壓都係一樣嘅。咁咧就糖尿咧就其實如果你話想控制得好咧，就係希望將嗰個平均嗰個糖化血紅素咧係降到6.5或者7。咁啊視乎你嘅年紀啦。咁當然有啲好大年紀嗰啲咧，我哋都唔想話控制得太緊張，因為咧太過嚴謹咧，可能佢會有血糖低，血糖低亦都會可能有發心臟病啊，甚至有其他嘅併發症嘅。咁所以咧，我哋每一個嘅治療目標咧，都係個別咁樣睇啦。咁同埋咧，就要同醫生去即係等醫生去吩咐啦，或者同醫生去商量嘅。咁咧，當然診斷冠心病啦，我好快咁講啦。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如果真係懷疑心肌梗塞啊、心臟病發咧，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問你嘅症狀啦，同埋你做心電圖或者驗血嘅。咁咧就其他嘅檢查啦，譬如你係有啲慢性冠心病，有啲心絞痛咧，其實你想知咧可以做壓力超聲波啦，即係就咁照超聲波咧就未必診斷到冠心病嘅。咁可能需要運動超聲波或者比弱嘅超聲波先診斷到嘅。咁咧就可以做一啲電腦掃描。而家咧其實電腦掃描咧都可以好清楚睇到血管嘅。咁一般咧就如果你話電腦掃描話你聽血管冇塞咧，98% 都準嘅。咁所以咧其實電腦掃描咧都可以做到好準確咁樣診斷冠心病。咁當然有啲情況就未必可以好清楚，例如本身啲血管好鈣化或者擠咗好多個支架咧，其實電腦掃描咧就可能會睇唔清楚，因為咧金屬嚟講咧，可能喺電腦掃描咧係會即係有啲我哋叫做鬼影咁樣睇得唔係好清楚啲血管裏邊嘅情況嘅。咁所以咧就或者好鈣化咧又係一樣啦，好難睇得到啦。咁咧就另外有一種咧就磁力共振啦。咁啊最主要睇即係又係要俾藥去刺激個心咧，先會照到究竟有冇血管塞嘅。咁咧就呢啲都係常見我哋會診斷心臟病嘅情況啦。咁咧就其實你見到咧電腦掃描都好清楚，見到成條血管啊，原來呢個位塞咗，呢條咧就冇塞嘅咁樣咯。其實都可以好清楚咁睇到。咁當然啦，傳統我哋就會做一個心導管檢查啦。咁如果去到心導管檢查，我哋亦都可以同佢做到通波仔啦咁樣。咁當然啦，如果個病人係心肌梗塞或者急性冠心病咧，其實我哋建議咧都直接做一個心導管檢查咧就會穩陣啲，因為咧所有檢查咧都有一個假陽性或者假陰性。意思係咩咧？佢照到冇嘢，但係原來你血管係塞咗，佢可能即係誤診咗咁樣。因為其實就算電腦掃描都有2%嘅機會係錯嘅。咁如果你發覺你嘅症狀都好典型啦，或者你係已經驗血都有心血管嗰啲心肌梗塞嘅情況啊，心電圖唔正常咧，嗰啲咧我就要建議直接不如做一個心導管檢查，咁啊睇下有冇需要通波仔咁樣咯嚇。咁咧就如果你話做心導管檢查，我相信可能在座都有做過啦。咁可能喺手呢個動脈啦，或者喺大髀度入管嘅。咁咧就過程咧就係我哋打局部麻醉啦，擠一條細嘅管入去啦。咁咧就通過一啲好細嘅導絲啦，我哋叫鋼絲啦。咁咧就當我哋過咗個窄嗰個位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暫波啦，同埋擠支架嘅。咁咧就有啲有啲病人就中意講話叫彈弓啦嚇。咁咧就都係一啲金屬嘅支架啦。咁咧就一般就係咁樣啦。我哋賺咗波之後啦，咁啊用個球囊去擴張個支架啦。咁個支架咧就會留喺個身入邊噶啦。咁咧就喺慢慢咧，其實如果擠咗支架嘅朋友咧，咁咧就其實咧就身體好得意嘅。你割損咗咧，佢會有結焦啊，跟住即係有啲疤咁樣啦。其實血管都係一樣嘅，你掙咗波啦，佢撕裂咗啦，跟住你再擠支架擴張咧，個血管咧係需要有啲時間咧，佢有啲內壁嘅細胞咧會冚翻個支架嘅喺裏邊。咁喺呢個過程未完成之前咧，大家係需要食一啲叫通血管藥，即係簡單即係譬如抗血小板藥就通常包括2隻嘅。阿士匹靈同埋帕維斯就係最常見。咁喺呢段時間入邊咧，大家係需要食一啲通血管藥啦，我哋叫做抗血小板藥。
咁咧就係我哋叫保護嘅支架，因為咧個支架咧大概需要1至6個月嘅時間咧，佢先會埋口嘅。佢喺裏邊冚翻一浸嗰啲內皮細胞咧，咁佢咧就唔會話喺嗰度咧就結成血塊。咁因為咧，如果你有啲金屬喺度咧，嗰啲血咧就認咗佢係外物，咁啊外物佢就會喺上面咧就凝結成一個血塊。咁咧就所以咧，點解好多時通完波仔擠嘅支架咧，我哋都建議大家食一個2隻嘅抗氣小板藥，即係包括阿士匹靈同帕維斯就最常見啦。咁啊食6個月至1年不等嘅。咁咧就好多時，因為如果冠心病、急性心臟病發嗰啲咧，我哋建議食1年嘅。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話普通淨係心絞痛做通波仔嗰啲咧，其實都係食半年都 OK，所以好多私家醫生會開半年嘅。咁但係我哋威爾斯通常做親都係啲心臟病發嘅案例咧，所以我哋多數都係食1年嘅。咁呢個就係即係通波仔。其實如果有做過同朋友仔咧都好熟噶啦。咁咧就嗱呢個血管譬如塞咗啦，有啲斑塊積聚喺度啦。其實我哋攞唔到佢出嚟嘅。咁咧就因為咧攞出嚟咧，其實就全世界可能淨係得日本有做嘅啫。咁但係我諗都唔係話一個常見嘅做法。咁呢個咧就用個球囊撐個支架啦。咁跟住咧就會攞走嗰啲鋼線同埋球囊。咁個支架咧就會留喺個血管入邊噶啦。好，咁咧就大家睇下啦，啲血管啊呢度呢一條血管呢一個位置咧就前降支啦。咁啊通過波仔之後啦，呢個咧我哋叫左迴旋支啦。呢一條其中一個分支塞得好嚴重啦。咁呢個就係通過波仔之後啦。咁有啲病人咧就啲血管係完全塞晒嘅。咁咧就完全塞晒血管咧就唔係一定做到嘅，因為咧其實鋼線咧係需要靠經驗啦，去揾翻正確嘅位置咧。其實當中有機會會走歪咗啊，或者有未必去得到去正常嘅血管嘅位置嘅。咁咧就即係當然我哋會用唔同嘅方法啦，可能要擺2條導管啊，成功率可能70%左右啦。如果你真係去到完全塞晒嘅情況。咁咧就當然都有辦法開通嘅，咁但係如果開通唔到咧，就可能需要話做其他嘅治療，例如搭橋啊等等啦嚇。咁咧就其實我哋做通波仔咧，就除咗話放支架啦、站波之外咧，其實中間都做多好多嘢嘅，包括我哋用啲血內嘅超聲波，即係有個超聲波咧，就喺血管入邊咧，可以睇翻條血管幾大啦。我哋打大啲嘅支架咧，其實就會靚啲嘅，去持久一啲嘅吸。咁我哋亦都可以做其他嘅，有啲叫光學斷層嘅分析啦。咁咧就又係用一啲即係再細微啲嘅鏡頭，當然唔係話一定需要嘅，即係個別例子有啲情況我哋覺得即係呢個技術可能會好啲。咁呢啲都係即係可以睇到個血管入邊咧，佢積嗰啲究竟係膽固醇啦定係鈣化。因為咧嗰啲膽固醇咧，當你耐嘅時候咧，佢慢慢就會變鈣化。鈣化咧就好似石頭咁樣嘅，通常年紀越大啊，鈣化咧就會越嚴重。咁所以咧就變咗通波仔，如果你擠支架咧，嗰啲位係站唔開嘅，咁咧就需要又做多好多其他嘅治療嘅。咁呢啲檢查咧就可以幫我哋睇到咧，究竟你啲血管積嗰啲係膽固醇啦、鈣化定係其他嘢咁樣啦。咁一啲好嚴重鈣化啲咧，我哋攞個電鑽咧去刨嘅，因為咧佢直情連波都落唔到啊。咁你見咧，我哋揾個呢個電鑽咧，其實呢啲咧係一啲鑽石嘅頭嚟嘅。咁佢咧就會可以希望咧過咗鋼線之後咧，我哋可以刨走一啲鈣化，等我哋可以落到支架咯。咁所以咧就其實通波仔咧都唔係話尤其是年紀大咧，開始都越嚟越複雜嘅。咁另外有其他嘅方法去轉走啦，呢個係旋磨加治療啦，即係可以咧有啲又係一樣啦，就有啲鑽石嘅頭咧。佢可以幫你刨走一啲鈣化物咁樣咯。咁當然，如果需要做到呢啲程序咧，個手術風險就會增加啦嚇。咁咧就再新啲，我哋有啲即係衝擊球囊啦。其實而家咧就好似平時震石嗰啲球囊啊，我哋即係用嚟做喺血管嗰度。咁呢2-3年我哋都常用呢啲震石球囊咧，希望震走嗰啲即係震碎嗰啲血管嗰啲鈣化嘅地方咧，我哋先至可以落到支架咁樣啦。
咁一般你話併發症機會咧，就嚴重嘅併發症機會咧，都係死亡率細過1%啦，即係緊急開胸搭橋細過1%啦。其他併發症咧，就例如即係可能流血啊、中風啊、傷口併發症等等啦。咁咧就當然有機會通唔到嘅，因為咧有啲全塞嘅血管咧，即係未必一定可以即係一次通到，或者可能通唔到需要搭橋嘅。咁另外咧有啲即係好嚴重嗰啲，譬如咧3支血管都塞，唔係好適合通波仔嘅病人，我哋都會做嘅。咁但係當然我哋經過開個會之後再決定啦。咁如果係嗰啲情況咧，我哋即係都可能需要分2次做，因為如果同一時間去做晒嘅話咧，可能未必可以即係身體未必承受得到。咁當然最緊要咧，其實咁多恐怖嘢之後咧，其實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嘅，因為咧只要健康飲食、運動、依時食藥，控制好3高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將呢個復發嘅機會啦，同埋你即係突然間有生命危險嘅機會咧，係已經可以減低嘅。咁咧就最緊要就係戒煙戒酒、定期覆診同埋定期食藥啦。我哋目標咧，即係當然唔係個個病人需要啦。正常嘅血壓120/80啦，心跳大概60至100下啦。咁當然有慢啲有快啲，但係就唔係太擔心。或者你度血壓，好多病人咧好緊張嘅，今日度到高，就好擔心啦。咁咪要睇醫生，其實唔需要嘅。如果你平均度咗好耐都係持續高咧，咁先需要加藥嘅啫。間唔中有2次高咧，可能你頭一陣度下咧又正常翻嗰啲就唔需要太擔心。咁咧就心跳都會有時快啲、慢啲，超過100或者低過60，但係咧總之你冇乜頭暈或者唔舒服咧，都唔使太擔心嘅嚇。咁咧就我哋都賣下廣告啦，我哋都有即係2026年咧開始都會有即係胸痛中心嘅成立啦。咁當中咧其實即係大家嚟到咧就已經可以即刻，如果你係有心口痛嘅話咧，咁你即刻可以登記啦，即刻做心電圖啦，同埋幫你驗血啦。咁如果真係診斷到係我哋叫做心肌梗塞，即係條血管塞晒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啟動我哋叫綠色通道啦，希望即係盡快去做通波仔，從而減低嗰個即係死亡率啦，同埋我哋即係就算心臟病發咧，最常咧，如果你啲心臟肌肉壞死，可能將來心臟衰竭嘅情況又會多啲嘅。咁咧就希望減少呢啲風險嘅。咁呢個我哋啲即係威爾斯急症室入邊，即係剛成立嘅一啲即係胸痛中心嘅圖片啦。咁咧就我哋會喺即係病急症室入邊咧有2個地方咧係可以幫手咧就去處理一啲即係胸痛嘅病人嘅。咁希望咧就將個流程簡化啦，希望將係達到即係盡快診斷同埋治療，咁啊減低嗰個死亡率啦，同埋將來併發症嘅風險嘅。咁啊多謝大家。係好多謝徐醫生嘅講解啊！據我所知咧，做完介入治療咧之後，仲要接受藥物治療嘅喎咩？係啊，跟住落嚟我哋有個短劇，咁我哋主人翁咧陳生同埋陳太咧發生咗一件好驚險嘅事情嘅喎，不如睇下大家睇下佢哋發生咗咩事先。老婆啊，不如我哋今晚咧去元朗食呢個豬油撈飯喎。啊，諗起嗰啲豬油豉油撈飯，啊，又香又滑，真係呢個人間美味無以尚之啊！最緊要咧，仲要加翻個臘腸卷同埋嗰個豬潤燒賣，哇！真係諗起都流下口水啊！一於咁啊，唔係買又食，好似前幾日先食過啫喎。你驚唔驚太肥、太高膽固醇啊？你要好好管理下飲食啊！誒，唔使驚，我又唔係好年紀好大，呢個又唔係長期病患者，食咩都得嘅。一於咁話啦，等我一陣咧打電話去 book 翻張台先。哎呀，怕咗你啊，真係。哇，老公，今日天氣好好喎，真係好適合行山啊！你做咩啊？你好似有啲唔舒服咁嘅。可能咧正話咧食早餐食得飽得滯啊，而家個胃有啲痛。係啊，咁咧唔好行咁快啊，你行慢啲。我睇咧
行慢啲一陣就冇事噶啦。哎呀，你唔好死頂喎！唉，咦，嗰度有張凳，我哋休息下先啦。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啊，喺呢個時候，行緊山嘅溫先生咁啱經過。我嚟行山。哥仔，你面青口唇白喎，睇落有啲唔妥喎，你冇事啊嘛？哦，個胃有啲痛，不過而家好似連個膊頭都有啲痛啊！哇，咁聽落去唔係普通嘢喎，可能係心絞痛嘅症狀嚟嘅喎，要去醫院檢查下喎。等我幫你報警打999叫救護車先，最中意報警㗎啦。唔係嘛？咁大鑊？喂，係咪999啊？陳生喺救護車嘅時候呢，救護員已經事先將陳生嘅情況呢通知埋急症室，醫院好快安排咗陳生啊做接受通波仔手術，因為佢患上冠心病啊。住咗幾日醫院之後，陳生終於出院啦。唉，老公，醫生話你唔只有血管塞，仲有高血壓、高膽固醇。你記住之後要準時食藥，同埋記住要好好咁改善你嘅生活習慣啊！得啦，老婆，今次呢喺呢個鬼門關度打個轉，見過鬼仲唔怕黑咩？好彩啊，威爾斯親王醫院啊，阿徐醫生嘅團隊啊，唉，救翻我啊！真係好彩啊，真係好彩啊！啊，仲有啊，佢啲同事呢，仲俾咗張卡我，話呢，以後要帶住呢張卡，無論入院又好，覆診又好，去睇醫生又好，都要俾醫生睇㗎。啊，呢張卡咩用嘅呢嚇？呢張卡咧係醫生提你，同埋提其他嘅醫生，你係需要喺指定嘅時間嘅抗血栓藥物，去避免咧呢個血管支架阻塞㗎。哦，咁重要㗎？係啊。喂，咁啊要收好佢先。喂，擺喺嗰個覆診袋度，咁就會唔記得㗎啦。咁啊，跟住咧。好似有記得咧，醫生仲好似話咧，今日咧喺威爾斯親王醫院度有個關於藥物管理同埋健康飲食習慣嘅講座喎。等我揾埋阿神仔威、杜眼輝同埋你細佬咧一齊咧去呢個聽啦。睇嚟我哋呢個食好嘢4大天王都要改做健康飲食4人組啦。好啦，係啦，我哋一齊行啦。好啦，記住唔好睇小自己，你哋嘅積極參與，對於控制病情以至保障健康都係非常之重要㗎。陳生同埋陳太咧，佢哋好醒目喎，記得睇翻我哋嘅單張，亦都有記得醫生嘅吩咐，大家一定要好似佢哋咁醒目同埋精明啊！冇錯啊，所以今日派發俾大家嘅單張呢，記得自己睇之餘呢，仲要嗌埋屋企人一齊睇啊！因為呢，你同家人嘅參與，對於控制以及治療病情呢，係非常之重要嘅。接住落嚟，我哋邀請到北區醫院心臟科專科顧問醫生李慧詩醫生，為我哋詳細解釋冠心病嘅藥物治療以及生活方式嘅調整。我哋有請李醫生。早晨，大家好，我係北區醫院心臟科李慧詩醫生，即係踩單車嗰一個。不過而家退咗休唔踩單車，嚟返做心臟科醫生。首先咧，我知道今日大家在座好多咧都係應該啱啱做完咗通波仔，所以我哋邀請你哋嚟參加我哋今日呢個講座嘅。咁恭喜大家啦，手術好順利啦。咁但係經過咗呢一場裝修之後咧，我哋想講下，咁之後仲有啲乜嘢要留意嘅咧？首先問下大家咧，有冇睇過一個嘅電影？英文叫做 Iron Man 或者叫鋼鐵人。喺嗰套電影裏面咧，鋼鐵人就好似超人咁樣咧，好犀利嘅，見到任何嘅敵人咧都可以打敗嘅。咁大家而家裝咗一個嘅藥浸金屬支架喺個心臟血管裏面啦，就好似個鋼鐵人咁樣啦。咁但係唔好以為自己咧
就已經係所向無敵，因為原來手術成功咧，先至係一個開始嚟嘅。接續落嚟嘅保養咧，先至會係最重要喎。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幫你喺嗰個嘅心臟血管裏面擠咗一個嘅支架啦，咁淨係咧單一解決咗嗰個嘅心臟阻塞個問題嘅啫。正如頭先徐醫生所講啦，其實咧一個嘅冠心病咧，呢一個係一個警號，話俾大家聽，其實全身嘅血管咧都會有一個嘅粥樣硬化嘅一個慢性疾病。呢一個嘅血管嘅疾病啦，可以係包括咗係頸嘅血管啦、腦嘅血管啦、腎嘅血管啦、腳嘅血管啦，等等等等。咁咧就其實好似大家屋企裝修，而家咧解決咗一條塞咗嘅水喉啦。咁但係其實屋企仲有好多其他嘅水喉，你哋都要去保養㗎噃。咁首先咧，第一個嘅情況，我哋就係要認清楚你嘅敵人。頭先咧，其實徐醫生咧都有講過下乜嘢係敵人嘅。不過緊要嘅嘢咧，我哋要再過多2次同埋3次，因為俗語有講啦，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咁邊啲係你而家要面對嘅敵人咧？成日都聽噶啦，3高。邊3高咧？第一啦，高血壓啦，我會形容咧，高血壓咧係一個嘅隱形殺手嚟嘅，因為其實咧大部分嘅血壓高咧冇乜嘢嘅病徵嘅啫。如果去到你真係覺得頭暈啊、頭痛啊嗰啲嘅情況咧，可能個血壓已經係高到爆燈噶啦。咁但係喺冇病徵嘅情況，你有少少嘅高血壓。即係可能你長期成日都係140幾、150幾，甚至乎160，呢啲可能都冇病徵嘅。但係其實佢已經靜悄悄咁樣破壞緊你全身嘅血管。第二啦，高膽固醇，我咧就會形容佢係一啲油淋淋嘅路障。咁我哋啱啱做好咗條路，俾翻一條路大家啦，就係好似頭先咧徐醫生所講。有好多雪喺條路，我哋幫你將啲雪撥開咗去，開通翻一條路出嚟。咁但係咧，如果你繼續高膽固醇咧，就即係將呢一條路再冚翻一啲嘅雪落去啦。第三啦，就係高血糖啦，佢係一啲好黐立立嘅破壞者嚟嘅，佢會令到我哋啲血管壁咧變得好脆弱，跟住咧就會鈣化同埋老化。咁所以咧，要認清呢3個嘅敵人。咁知道咗呢一啲係敵人啦，咁我哋要有一啲嘅作戰嘅目標啦。其實呢一啲嘅數字啦，正如剛才所講啦，其實會係因每一個病人唔同嘅情況咧，可能有啲係要緊啲，有啲咧可能會鬆少少。不過大致上嚟講啦。如果係個壞嘅膽固醇咧，通完波仔之後咧，我哋第一步上咧係細過1.8，跟住咧就係上細過1.4。如果係一啲嘅真係好複雜嘅病例，又或者其實已經係通完之後再通，可能甚至乎咧，我哋係上個細過1.0嘅。不過無論係1.8、1.4定1.0都好啦，個 concept。係越低越好。第二啦，血壓，大部分嘅情況嚟講啦，我哋係想細過130啦，上壓或者我哋叫做收縮壓，下壓咧即係個舒張壓啦，我哋想細過80。如果係緊少少嘅咧，就係頭先我哋剛才所講，可能上壓係要去到120啦。咁記住一樣嘢咧，我哋成日都嗌病人要量血壓啊咁樣，因為點解咧？就係我頭先講啦，血壓高咧係冇乜病徵嘅，千祈唔係等到你譬如有頭暈啊、頭痛啊嗰啲嘅時候先至去量血壓。咁當然未必需要好似你哋之前喺病房咁
每個鐘頭、每4個鐘頭咁喺屋企嗰度度血壓，但係我都會建議咧，至低限度可能每日1日1次，或者再耐少少啦。呢一個你啲血壓都相對地真係好穩定嘅時候咧，都 keep 住可能每一個禮拜都量翻1、2次嘅血壓。第三啦，就頭先講過高血糖啦。咁呢一個嘅血糖，我哋講嘅平均值糖化血紅素咧，我哋希望第一個可以達到嘅標準咧，就係細過7%，更好嘅我哋希望可以細過6.5%。腰圍啦，腰圍咧，男士咧就我哋想細過90 cm， 即係大概細過35寸。女士咧細過80 cm， 即係大概細過30寸。咁但係咁多嘅數字啦，雖然我知道咧，可能講完一次，講第二次都未必容易記得住噶啦。腰圍呢一個咧，我中意其中一個說話就係褲頭越鬆，壽命越長。咁所以咧，自己留意下，可能你未必會成日上個磅嗰度磅嘅，不過 feel 下自己條褲會唔會越嚟越緊咧？定還是唔係喎？開始以前啱着嗰條，而家變成有啲鬆咯喎。咁呢一個你就係一個嘅指標啦。咁我哋了解完我哋敵人之後啦，我哋有咗作戰目標啦，咁我哋就係生存嘅第一步啦。咁點樣生存呢？今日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嘅5個原則 A、B、C、D、E。A 咧 antiplatelet 係講緊我哋啲抗血小板藥。B 咧係 blood pressure， 即係講緊血壓，我哋要控制我哋嘅血壓。C 咧係 cholesterol， 即係膽固醇，點樣去降低膽固醇？又或者 C 係 cigarette， 即係煙仔，我哋要戒煙。D 係 diabetes， 即係糖尿，點樣去控制血糖咧？又或者係 diet 飲食，因為唔係淨係講食藥嘅，我哋生活習慣上面嘅改變啦，飲食習慣嘅改變都好緊要嘅。最後 E 啦 exercise 就係點樣可以一個嘅規律嘅運動習慣啦，可以強化你哋嘅心肺功能。好多病人咧都會同我講，喂，醫生，食藥咁多，食完藥都飽，唔使食飯啊。其實都係嘅，可能你個藥盒咧係仲滿過你個飯盒嘅。不過咧，都真係要同大家講，藥物嘅治療，尤其是喺通完波仔之後咧，係好緊要嘅。我哋講緊呢個 A、B、C、D 咧，其實咧就係你啲血管嘅幫你哋清潔嘅清潔劑。咁所以如果你唔想嗰個嘅水喉再塞嘅話咧，佢哋係好緊要咯。咁首先講啦，A 頭先講 antiplatelet 啦，可能聽徐醫生都頭先講過嘅，我哋咧通常通完波仔咧會食2隻嘅抗血小板藥。喺呢一個嘅新界東聯網嚟講啦，我哋通常揀嗰2隻嘅抗血小板藥咧，包括咗係阿士匹靈啦 aspirin， 另外嗰2隻咧，我哋叫做 P2Y12 嘅抑制劑，包括咗可能大家咧自己手頭上而家都會有嘅，叫柏域斯啦 Parfix， 或者有啲病人咧係食培林達 Brilinta。咁點解要有2隻嘅組合咧？因為我哋擺完支架喺個血管裏面啦，頭先所講啦，其實咧個身體會以為佢係一個嘅外物嚟嘅，佢需要時間慢慢呢一個嘅喺個血管裏面融合咗一齊。咁而呢一個融合嘅期間未完即係未治療完畢嘅時候咧，咁啲血塊咧好容易因為佢係以為一個嘅外物咧，又會黐翻上去。咁而係透過我哋身體嘅血小板咧，作為一個嘅介體去黐上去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用一啲嘅藥物去減低咗呢一個血小板嘅工作能力，去防止一啲嘅血塊再黐落去個呢個支架嗰度。通常嗰個嘅治療嗰個嘅時間啦，
大概啦，大部分嘅病人咧會係6至12個月要食2隻嘅抗血小板藥。咁但係有部分病人啦，因唔同嘅臨床嘅狀況啦，我哋擠啲乜嘢嘅支架落去啦，有機會可能係食1個月或者多過12個月嘅。咁所以咧，一定要聽清楚醫護人員同你講啊，你要食幾耐呢一個嘅雙重抗血小板藥。呢一個問題咧，可能大家都有，或者咧，你甚至乎都會問過醫生噶啦，喺覆診嘅時候，好似掂一掂咧就會瘀喎，瘀完隻手臂咧，跟住就瘀啊大髀啊咁樣樣，真係常見嘅。因為頭先講啦，抗血小板藥佢係真係令到你身體裏面嘅血小板做嘢係做得渣咗嘅。咁所以係容易會有呢一啲輕微出血嗰個嘅病徵喺度，但係2隻嘅抗血小板藥咧係維持6至12個月啦。呢段時間咧，可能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少少，刷牙唔好咁大力啦。你切生果、切菜嘅時候小心啲，唔好切到隻手指啦。可能要做一個短時間嘅容易受傷嘅男人同埋女人。咁不過，亦都可以真係有啲大出血嘅情況出現嘅，所以自己大家要留意下大便嘅時候會唔會有血啊？大便會唔會變黑？呢個可能係真係講緊腸胃嘅出血，會唔會真係咳嘅時候有血絲，甚至乎真係咳到啲血出嚟？會唔會係譬如流鼻血、流血不止呢？如果係咁嘅狀況呢，咁就一定要去及時求醫啦。有啲病人呢，有少少小聰明嘅。佢咧又覺得魚喎，不如我食少呢隻藥2粒啊嘛，2隻啊嘛，我食1隻啦，等啲魚散咗之後先食翻2隻。記住係唔得嘅，因為呢2隻藥咧，我會話係連體嬰係一齊食，佢哋先至會有功效嘅。所以咧係唔可以放假。若然真係有呢一啲嘅大嘅出血嘅情況發生嘅時候咧，你一定係要去睇醫生，我哋咧再去幫你去調校個藥物。緊要嘅嘢，容許我再講多次，絕對唔可以隨便停藥。因為其實我哋見得太多咧，佢哋未必係病人咧唔想食藥，佢因為唔同嘅原因，可能佢真係覺得自己有出血啦，可能佢食咗啲中藥，我停一停啲西藥先，等等等等唔同嘅原因咧，佢停咗藥。跟住就真係再心臟病發入翻嚟，咁之前你做嘅手術咧就前功盡廢嘅啦。呢個可能亦都係你哋嘅問題嚟嘅。食薄血丸要戒口喎，唔想戒口喎，唔食得唔得咧？咁我哋要搞清楚乜嘢係薄血丸啊？其實薄血藥咧係一個好 broad、好大嘅一個嘅統稱嚟嘅啫。我哋其實可以將佢分為咧抗血小板藥啦，同埋抗凝血藥嘅。頭先我哋成日講嘅阿士匹靈啦、帕域斯啦、培林達啦，呢啲我哋叫做抗血小板藥。其實咧係冇乜特別嘅食物禁忌嘅，不過因為佢會有機會令到個胃部會有少少唔舒服，咁所以咧我哋會建議可能係食飯前，或者係食完飯飽肚之後去食呢一隻嘅藥，但係真係飲食上面嘅衝突咧，其實係冇嘅。咁但係有隻咧係叫抗凝血藥，傳統嘅抗凝血藥我哋叫華法林啦。呢隻藥咧就真係會對一啲食物，尤其是係含維他命 K 嘅食物咧，會有啲嘅藥理藥性上面嘅衝突，咁就要有啲嘅戒口啦。可能有部分嘅病人除咗食抗血小板藥之外，都會食一啲抗凝血藥嘅。如果係有咁嘅情況咧，就我哋會轉介，可能營養師會再同大家好詳細咁樣講有啲乜嘢嘅戒口咯。不過簡單啲嚟講，如果淨係通波仔係食抗血小板藥嘅話咧，係冇特別嘅戒口嘅。咁所以又唔需要話，因為我想呢期食多啲菠菜啊，食多啲奇異果啊等等，我又停幾日藥先，食完咗呢幾餐之後啦，我又食翻藥，
千祈係唔可以嘅。咁講完抗血小板藥啦，我哋講另外一種類嘅藥咧，就係降膽固醇藥、他汀類嘅藥物。可能大家亦都係手頭上會有呢一隻嘅藥噶啦。咁我會形容咧，佢係一啲血管嘅清道夫嚟嘅。大家常見嘅降膽固醇藥應該有兩個嘅，一個係膽固清 Lipitor， 另外一隻咧叫做冠之妥 Crestor。呢啲降膽固醇藥，當然顧名思義降膽固醇，佢係降低咗你個膽固醇嘅。不過佢唔淨止係降膽固醇咁簡單，其實咧佢可以穩定到血管裡面嘅斑塊啦，亦都可以減少血管嘅發炎，從而咧去降低個血管阻塞嗰個嘅機會嘅。咁有啲咩副作用咧？呢一個副作用其實唔常見嘅，係真係全身肌肉痛得好緊要。可能有少部分嘅病人食嘅初期嘅時候咧，會有少少啲肌肉叮咁多嘅冤痹啊、唔自在啊咁。但係通常食得耐少少嘅時候咧，呢一啲嘅病徵係會消失嘅。但係如果真係痛到好似跑完馬拉松喐都喐唔到咁樣嘅咧，咁就要去睇醫生啦。咁頭先講啦。個壞膽固醇，我哋想理想控到啦。呢一個大嘅第一個嘅指標係1.8，終極嘅指標係細過1.4，好額外有少許嘅病人可能係要細過1.0啦。不過都係嗰句，總之咧就係越低越好。所以你唔需要問醫生我今次係點樣樣，你淨係問我有冇低過上一次啊，就 OK 噶啦。咁如果有機會啦，你食緊呢一啲他汀類藥物嘅時候咧，可能都真係我哋教到大嘅份量都未能夠達標嘅話咧，我哋會再考慮加第二隻嘅一啲嘅降膽固醇藥，叫做二降醇 Ezetimibe。又或者咧，其實而家除咗口服嘅降膽固醇藥之外咧，亦都會有一啲嘅針劑打針嘅。叫做PCSK9 嘅抑制劑注射，咁可以係每2個禮拜或者每4個禮拜去打一針。咁呢啲就係可能大家喺藥房都會攞到嘅藥嚟噶啦。咁亦都有一啲嘅迷思嘅，大家咧覺得咧降膽固醇藥食咗咧，可能呢一個嘅副作用都多，例如啲肌肉痛啊，影響到個肝啊咁樣樣，所以咧佢哋就都有啲嘅病友啦，唔係好想食降膽固醇藥嘅。不過頭先所講啦，一啲嘅輕微嘅肌肉痛咧，其實我哋可以透過去調整藥物嘅劑量，或者換唔同嘅藥咧，係可以改善得到嘅。真係一啲好嚴重嘅併發症，例如一啲嘅橫紋肌溶解症等等咧，係其實好罕見嘅。咁就千祈唔好因為自己嘅擔心啦，或者聽咗隔離鄰舍講啦，之後咧就自己停藥。如果真係食咗係唔舒服嘅話，可以覆診嘅時候同我哋講，我哋再去同你去調教啦。咁亦都有啲病人咧同我講過嘅，其實我真係食到好清淡噶啦，唔使食藥噶啦。但係咧，其實以我嘅經驗嚟睇啦，如果係真係單靠飲食啊、生活上面嘅協調咧，去做到我哋嘅目標要細過1.8，甚至乎係1.4咧，其實係好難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建議咧，其實而家膽固醇藥咧喺治療一個冠心病裏面咧，我哋會話係一個嘅主要嘅藥物啦，就唔係基於你本身個膽固醇係幾多，因為正常嘅膽固醇我哋希望細過3或者細過2.6，但係而家你唔係要去到正常咁簡單啦，你係要比正常還要低好多。降血壓藥啦，其實有好多種類啊。例如呢一隻啦，可能大家都又係會喺藥房攞到嘅藥嚟嘅，一啲嘅我哋叫做鈣離子通道阻載劑，有啲係叫做beta 受體阻斷劑，有啲係血管緊張素受體，中文講得唔好啊，唔好意思啊，拮抗劑，又或者咧係另外一啲叫做抗炎皮質激素，甚至乎呢一隻
好長嘅，中文我唔讀啦。呢一個係一啲嘅新型嘅心臟衰竭嘅藥物嚟嘅，咁但係裡面亦都有啲嘅降血壓藥嘅成分喺裡面。喺唔同嘅情況底下啦，可能你未必會用晒所有嘅藥，但係有部分嘅藥物咧，你都會可能而家手頭上會有嘅。簡單啲嚟講啦，呢5大種類嘅藥啦，叫得做降血壓咧，佢嘅副作用就係會有機會有啲低血壓。另外你會見到咧，好常見咧，都會令到血裡面嘅鉀質咧係會有啲偏高嘅。因為係透過個腎嘅功能嘅一啲嘅排走我哋嘅啲身體裏面嘅電解質嘅時候咧，佢可能會保留咗一啲嘅鉀質喺個身體裏面。鈣離子通道阻滯劑咧比較特別少少，佢啲副作用咧都常見嘅，就包括水腫，好多病人食完都會話隻腳好似有啲腫喎。咁我哋亦都係可以透過去調校藥物嘅分量嘅時候咧，改善得到呢一啲嘅副作用嘅。咁另外可能有啲會覺得個面部發紅啦，或者係頭脹脹等等。呢個亦都係我成日喺門診嗰度咧見到啲病人問我嘅，佢話：醫生，其實我冇血壓高啊，點解我要食血壓藥咧？甚至乎咧有啲病人咧小聰明，我又係遇上過嘅。佢咧以為我哋開錯藥啊，俾咗包血壓藥佢，翻到屋企咧又好乖度血壓啦，成日都係120啫嘛，啱晒度數啦，唔使食血壓藥。咁咧佢就 hold 起咗唔食，下次翻嚟覆診咧，最好威咁認叻叻咁樣同我哋講啊，上次咧開多咗包藥啊咁樣。但係其實咧，我哋成日所講嘅血壓藥咧，唔係淨係得降血壓一個嘅功能喺度嘅。血壓藥咧，佢其實喺一個冠心病嘅病人裏面，我仲想咧係用佢呢個藥物嘅其他嘅功效，包括咗係舒緩心臟負荷啦，強化心臟功能啦。所以可能你個血壓未必特別真係好高，我哋都會開呢一啲嘅藥物俾你。而亦都係因為你個血壓未必好高，有機會食完之後咧，你個血壓係會低少少，會有啲頭暈嘅症狀都唔出奇嘅。我哋會建議啦，如果係尤其是啦，你坐低起身或者瞓喺張床嗰度，跟住突然間想起身去廁所咁樣，啲動作要慢，去避免咗一啲嘅姿勢性嘅低血壓。咁其實大部分嘅病人咧，都係可以合適食到呢一啲嘅藥物嘅。第4類嘅藥啦，糖尿藥啦，可能有部分嘅病人咧係未做通波仔之前咧，都已經有一啲嘅糖尿病嘅病歷，食緊糖尿藥。亦都有部分病人，可能你第一次病發咁唔好彩，就係急性心臟病發嚟到先至發現有糖尿病，都唔出奇。但係總體嚟講啦，糖尿病咧有都唔同類型嘅糖尿藥嘅，例如係二甲雙胍啦、metformin啦，呢一個就係一啲真係好傳統嘅糖尿藥，用咗好耐，效果亦都好好嘅。如果係用呢一隻嘅藥都唔能夠去控制到你嗰個嘅糖化血紅素咧，咁我哋會再加另外一啲嘅糖尿藥落去，例如 DPP4 嘅抑制劑啦。呢一隻嘅藥咧，佢嘅副作用相對地少，唔會特別影響到你個體重啦，唔會令到你嘅血糖大上大落啦。咁所以咧係一隻幾好嘅幫手嚟嘅。仲有啲新型嘅血糖藥啦，亦都係我哋心臟科醫生最中意嘅，因為佢又係一樣唔係糖尿藥咁簡單。例如一個嘅SGLT2 抑制劑啦，呢兩款可能大家都會有，都唔出奇嘅，因為咧佢原本研發嘅時候真係一隻嘅糖尿藥。但係後來一路用嘅時候，發現原來呢隻嘅藥嗰個嘅效果唔係淨係控制到血糖，佢對我哋嘅心臟功能會有幫助啦，對個腎臟亦都會有幫助啦。所以咧，而家我哋呢一個嘅都幾常會開呢兩隻嘅藥物嘅。最後啦，呢個就可能未必好多病人都會用緊，不過可能你會喺
坊間啊、雜誌啊、報紙啊，而家有好多嘅唔同嘅傳媒都會講嘅，即係叫瘦針啦。嗰隻嘅藥咧係愛嚟抑制食慾，可以有一個減肥嘅效果。但係與此同時，我哋亦都發現咧，其實佢可以降低到心血管死亡嘅風險嘅。除咗常規頭先講嘅啲藥之外咧，呢一個應該出院嘅時候，我哋都會開俾大家嘅一啲嘅救命小藥丸、利底丸，又或者你喺病房度可能會聽我哋講叫做 TNG。咁佢係啲咩嚟嘅咧？呢隻嘅藥咧可以幫你好短時間咁擴充咗你個血管，令到個血流快啲咧，可以從而更令到個心臟嘅供氧可以多啲嘅。咁但係咧，佢係一個好快速但係短效嘅藥，所以咧係救命藥嚟嘅。咁我哋會建議病人啦，將嗰粒嘅藥丸啦擺喺脷底嗰度，咁所以我哋叫脷底丸啦，等佢慢慢溶咗佢，就千祈唔係揾水沖啊、咬碎佢嚟食啊咁樣，因為咧佢會好短效，就令到你個血管擴張，所以咧可能會突然間個血壓會有少少驟降嘅。咁所以食呢一個利底丸嘅時候咧，最好咧就坐低去食，減低可能突然間頭暈嗰啲嘅症狀。通完波仔之後咧，當然我哋係希望大家唔好再復發嘅。不過呢一個希望還希望啦。的而且確，尤其有部分嘅病人啦，可能基於佢個啲三高未控制得好好，又或者係真係一啲嘅家族遺傳嘅因素嚟講咧，佢係可以真係再復發嘅。復發嘅時候咧，第一記住千祈唔好忍，唔好諗住睇下先啦。呢一個嘅我平時都有食緊藥嘅，可能一陣間慢慢就會冇嘢噶啦。因為咧，我哋有一句嘅金句。時間咧就係肌肉，唔係金錢啊吓。Time is muscle， 因為咧啲肌肉啲血管塞嘅時候冇血到，我哋嘅心臟肌肉就會壞死，而呢一啲嘅心臟肌肉壞死咧係唔會逆轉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嘅要盡快求醫先至係良策。咁我哋會建議啦，如果真係萬一再有心絞痛嘅時候啦。咁可能要坐低休息啦，攞你嗰粒嘅脷底丸出嚟含喺脷底啦。通常大約5分鐘內咧，佢會慢慢溶晒噶啦。睇下會唔會舒緩到少少。如果舒緩到咁就 OK 啦。舒緩唔到，含第二粒再等一等都唔得嘅話，就要報警，同埋呢一個含住第三粒等救護員嚟啦。若然遇上呢啲緊急嘅狀況啦，記住。保持鎮定先，越騰雞咧，血壓會高，心跳會快咧，係唔會幫到手嘅。含住脷底丸啦，如果周圍有朋友或者屋企人，請佢哋幫你哋去報警啦，叫救護車啦，保持空氣流通啦，同埋最緊要坐喺度，又或者如果譬如地方容許可以瞓喺度休息嘅話，就等救護員嚟。咁除咗講藥物以外咧，咁我哋都再講多少少除咗藥之外啦，想講多少3樣嘢嘅。第一，戒煙。煙咧裏面有好多煙油，嗰啲嘅油咧其實係每食一支煙，佢就倒啲油落去你嗰啲嘅血管裏面，尤其是係心臟嘅血管。我應該喺個雜誌嗰度睇嘅嗰啲健康雜誌。佢話咧，如果你裝咗支架仲食煙咧，就好似你買咗部法拉利，你唔係去入油，但係你倒啲沙落去個油缸嗰度。食煙咧，我會話係一個最貴嘅自殺方式嚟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如果而家係仲未戒到煙嘅朋友，記住一定要戒煙。食嘢啦，可能咧今日之後咧，你哋要同你哋啲炸雞啊、珍珠奶茶啊、麥當勞啊、KFC 啊嗰啲講拜拜噶啦。要知道咧，你個血管咧唔係廚餘桶嚟嘅，唔係咩都可以抌落去嘅。鹽啦，會令到你啲血壓高啦。嗰啲肥膩油炸嘅食物裏面嗰啲嘅油脂啦，會好快又再塞翻你個血嘅。
可能久唔久食一次半次，我會話係享受嚟嘅。但係如果你成日食嘅話咧，同食煙一樣，都係自殺嚟嘅。扮一扮營養師啦，有啲乜嘢我哋要留意咧？三低一高係個口訣嚟嘅，其實就係幫你哋將嗰個三高嘅敵人倒翻轉去。低油啦、低鹽啦、低糖啦、高呢一個嘅膳食纖維素。喺如果真係要出街食飯嘅時候咧，記住唔係淨係唔好揀啲甜嘅嘢食就搞掂啦。好多時候咧，呢一個啲醬汁好多嘅食物咧，其實裡面係加咗好多鹽啊、糖啊、調味料等等等等咧，先至令到佢有你食到覺得嘅好味喺度嘅。咁所以嗰類型嘅食物，可能大家都要盡量避免啦。第三啦，做運動啦，做運動咧係可以提高呢一個嘅新陳代謝啦，可以燃燒到我哋身體裡面嘅脂肪啦，所以可以減少到呢一個嘅膽固醇。同埋做運動嘅時候咧，亦都會令到你個人會開朗啲，係一個嘅心理上面嘅一個健康嚟嘅。即係除咗係即係實在地心肺健康之餘咧，其實你個心理上亦都會有改善嘅。做運動咧，兩大方面啦，帶氧嘅運動咧，我哋會建議可能係一週至少大約3日到，每一次咧20至40分鐘。咁乜嘢叫做 OK 夠嘅運動咧？簡單啲嚟講咧，你做運動之前睇下你自己個心跳幾多，我哋想大約達到嘅運動量咧，係你休息嘅心跳加20至30。即係你譬如做運動之前，我個心跳係70下嘅，咁我哋希望可以達到嗰個嘅運動量咧，係大約係個心跳100下到。又或者呢一個再簡單啲，我唔識得度心跳啊！你做運動嘅時候，如果仲可以同你隔離個 friend 講到嘢咧，咁即係太 hea 啦，唔得。又或者你應該倒翻轉 ，sorry， 唱到歌嘅咧就唔得。你可能要同個隔離個朋友仲可以講到幾句嘢，唔係氣來氣喘，你唔好同我講嘢啦咁樣。咁咧就係一個足夠嘅運動量啦。咁而帶氧嘅運動，例如啦，係一啲緩步跑啦、跑步機啦，呢一啲都係叫帶氧嘅運動。伸展咧，柔軟度都緊要嘅，因為除咗做一啲嘅帶氧運動之外啦，我哋都要伸展下我哋啲關節嘅。咁你要拉到有少少緊緊地咧，就 OK 㗎啦。咁我哋物理治療師同埋職業治療師成日都會推薦嘅一個叫運動類型咧，叫八段錦。大家可以上網 YouTube 啊，或者我記得好似 HA Go 嗰度咧，都會有呢一個嘅八段錦介紹大家點樣去做嗰8式嘅。簡單啲嚟講啦，記住咧，運動係一個習慣嚟嘅。你唔做開咧，你係唔會想去做；你做開嘅時候咧，你唔做咧，你會覺得好似周身唔聚財咁樣。所以一定要係養成呢一個習慣啦。要記住啦，一定係要舒服自在嘅時候去做，唔好夾硬啦。如果真係嗰排係有啲嘅病痛嘅時候，咁就呢一個唔好做啦。太凍或者太熱嘅時候，當然亦都唔適合去做運動啦。咁同埋記住啦，要補充身體嘅水分啦。做完運動之後，因為無論飲食啦、做運動啦，呢一啲其實最終我想達到嘅咧，就係控制嘅體重，就係頭先講個腰圍。希望大家個士啤呔可以細翻啲。我哋唔需要大家咧練到好似真係筋肉人咁大隻嘅。咁但係至低限度，希望可以瘦翻啲，達到我哋個體重或者腰圍嘅標準。咁你個膝頭哥同埋你個心臟咧，都會多謝你嘅。最後啦 ，ABCDE， 希望大家記得啦。都唔記得，希望大家記得3樣嘢。第一，千祈唔好自己自行停藥，唔好聽隔離屋個朋友講。唔好聽茶樓嗰啲茶客講，西藥食得多唔好啊！試下呢一隻我食過得㗎咁你又心思思想食，咁咪又停自己啲藥，試下佢先咁樣。
記住千祈唔可以。第二，絕對要戒煙。第三，定時翻嚟覆診，因為覆診嘅時候，你有啲咩病徵可以同我哋醫生講，而我哋亦都喺覆診之前會幫大家可能安排抽血去睇大家嗰啲嘅指標達唔達到標。最後啦，亦都係胸痛中心。雖然我哋唔想喺胸痛中心見到大家，但係萬一真係就算通完波仔，又或者你有啲朋友其實佢未通波仔，你喺佢身邊聽到佢有心絞痛個疾病嘅時候咧，記住可能要去即刻打999叫救傷車。我哋胸痛中心咧其實係20小時營運嘅。嚟到急症室嘅時候，交代你有啲咩病徵。若然你真係有心臟病嘅病歷，或者甚至乎係通過支架，未必真係喺威爾斯呢度通過波仔嘅，其他醫院國外國內都好，你有通過波仔呢一個嘅病歷嘅話咧，你要清楚同我哋交代得到。喺胸痛中心咧，我哋會有一個嘅綠色通道啦，咁係專門去呢一個嘅幫呢一類型嘅病人嘅。咁最後啦，希望我哋喺門診見啦，唔需要喺急症室見啦。係，多謝大家。好多謝李醫生嘅講解。接住落嚟，我哋有請威爾斯親王醫院藥劑師趙子穎女士為我哋詳細講解藥物嘅作用機制啦、正常使用方法以及儲存須知。有請。大家好啦，我係威爾斯醫院嘅藥劑師啦。咁啱啱兩位醫生咧都有提咗好多心臟疾病嘅藥物啦。咁但係今日咧，我主要就抽咗2種同大家再深入討論下啦。一隻咧就係我哋嘅抗血小板藥，另一隻咧就係我哋嘅硝酸鹽類啦。咁我會大概講一講啦。點解要食硝酸鹽類啦？點樣食啦？食嘅時候都有咩注意啦？同埋點樣儲存嘅？咁喺我完咗呢個講座啦，我都會問大家少少問題啦，咁都送翻少少禮物啦，希望大家可以踴躍作答啦。咁其實咧，硝酸鹽類呢個名可能大家有啲陌生嘅，咁但係其實啱啱李醫生都提過啦。其實咧就俗稱嘅利底丸或者利底噴劑，就係我哋所謂嘅舒緩性，咁係用嚟咧舒緩心絞痛發作嘅。如果冇心絞痛嗰陣時咧，係唔使食嘅。咁而啲預防性嗰啲咧，就係要需要長期食啦，就唔係有事先食嘅。咁有事嗰陣咧，食咗都冇用嘅。咁啦，心絞痛發作時咧，其實利底丸同利底噴劑都幫到你嘅。咁都想提提大家啦，如果你哋用利底丸或者利底噴劑用得好密嘅話咧，記得要同醫生講，咁醫生會跟進翻你哋嘅病情啦。嗱，利底丸啱啱都講過啦，不過重要嘅講3次啊嘛，係咪？咁咧，首先咧，第一時間最緊要保持冷靜先啦，咁就坐低咗，將一粒咧含喺利底度。如果5分鐘唔得，就算你第一粒嗰粒都未用完嘅話咧，其實已經可以放第2粒喺個利底度噶啦。咁咧，但係當你過咗5分鐘都唔得，含第3粒嗰陣時咧，咁記得一定要去急症室啦，或者去打999啦，咁就唔好再等啦。咁利底噴劑咧，同樣啦，第一時間好冷靜咁坐低咗先啦。咁咧係噴嘅，咁就噴頭向上啦，撳落去利底下低，咁就千祈唔好吞落去，含住嘴，即係合住個嘴啦，忍住個呼吸，咁為之1下。5分鐘唔得嘅話咧，可以吸第2下。同樣5分鐘唔得嘅話咧，吸第3下一陣咧，就去急症室或者打999啦。咁我都想提下大家啦，食利底丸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啦。咁咧，利底丸千祈唔好放喺屋企，記得要帶出街，因為你哋要用嗰陣咧，就真係一定要用噶啦。咁咧，但係就唔好放喺褲袋啊或者衫袋度啦，因為咧佢哋唔受得熱嘅。咁如果即係受咗熱嘅話，有機會影響佢哋嘅效用啦。咁放喺你嘅背囊、腰包或者手袋度咧，就最好啦。咁咧，另外咧就係利底噴劑啦。如果你即係第一次用，或者7日內都冇用過嘅話咧，記得噴一噴先。咁即係證明有藥，你就可以對住個利底下底噴啦。
同埋離底噴劑咧，用之前係唔需要搖一搖佢嘅，因為搖一搖佢咧，反而會影響咗個劑量嘅。咁好多人就覺得貪方便啦，就會將啲離底丸倒出嚟擺落個樽仔度拎出街咁樣啦。咁我都提啦，呢樣嘢係唔得嘅，因為咧你哋要擺翻喺原本個玻璃樽度，就成樽拎出去，就唔好開咗之後拎幾粒出去咁樣啦。藥物咧，其實好多人問我，啲藥放喺雪櫃度得唔得啊？咁樣啦。其實我答得同你講咧，其實藥物如果我冇叫你放喺雪櫃度咧，係唔需要放喺雪櫃度嘅。咁但係就唔好俾啲太陽曬到啦，或者好潮濕嘅地方啦，要有啲乾爽嘅地方。咁所以廚房啊、廁所啊呢啲就唔係咁適合啦。咁啱啱講咗點解叫你唔好開咗先咧？因為其實呢啲離底丸咧，一開咗8個禮拜咧，其實就要抌噶啦，就唔可以再用噶啦。咁所以開咗之後咧，其實你哋樽身度要寫翻個日期啦，咁就知道自己幾時開過啦。記得如果你真係用過啦、開過啦，記得扭翻實佢。咁啱啱講完啲舒緩性嘅，咁我就想講啲預防性嘅硝酸鹽類啦。咁大家會見到啲速放型或者係啲叫控式型嘅藥物，咁有呢幾隻啦。咁咧，如果我同你講嗰隻藥咧係控式型嘅話咧，即係佢係身體慢慢咁放出嚟嗰啲咧，就千祈唔好咬碎咗佢，亦都唔好就成粒吞咗落去得噶啦。因為你咬碎咗佢咧，有機會影響到佢吸收啦。咁另外咧，食硝酸鹽類呢啲藥咧，有陣時會有啲頭痛啊，或者頭暈啊，或者塊面熱咁樣啦。咁所以第一時間咧，坐低咗先，咁就安全少少啦。第二類我想講嘅咧就係啲抗血小板藥。咁點解要食抗血小板啦？點樣食啦？同埋抗血小板藥要注意嘅事項啦。好多時啱啱醫生都提過啦，你做完通波仔或者搭橋啦，我哋都會開翻啲抗血小板藥俾你啦。咁最主要咧，其實有2種嘅，我哋啲阿士匹靈類啦，呢2隻啦，有啲叫 P2Y12 受體拮抗劑啦，就啱啱提過嗰啲帕維斯啊，或者係泰格雷諾啊，或者係普拉達啊，呢啲就比較第2種嘅抗血小板藥啦。好多時候咧，啲人就會問，點解個個嘅其實好多時候每個人嘅食個抗血小板嘅種類啊、劑量啊、食幾耐啊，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嘅。咁要睇下你做咗啲咩手術啦。咁咧，同埋有啲出血風險嚟決定嘅。咁啱啱都睇到啦，其實咧喺威爾斯或者新界東咧，我哋出院嗰陣咧，有機會就俾咗呢啲卡仔嚟嘅。咁啲卡仔就寫咗俾你聽，其實你要食嗰啲藥食幾耐啦，或者係2隻一齊食幾耐啦，食完之後使唔使仲有1隻要食啦？咁所以咧，我都想提大家啦，如果你覆診啊，或者係入院嗰陣時咧，記得同醫生講，你其實食緊啲抗血小板藥啦，或者再問清楚，唔清楚嘅就問清楚，究竟你要食幾多隻，食幾耐咁樣咯。好啦，最多人擔心食抗血小板咧，其實係啲出血嘅風險啊。咁就好多人話，我驚出血啦，我唔想食啦咁樣啦。咁其實只要你留意到出血嘅徵兆咧，其實就唔需要太擔心嘅。咁有啲咩係出血嘅徵兆咧？例如有啲好唔正常嘅出血，例如你嘔血啦，或者係嘔出啲好似咖啡色嘅嘢啦，大便嗰度有啲血啦，或者係尿都有啲血啦，或者刷牙嗰陣時咧，比平時流血流得比較多。另外咧就係如果唔小心戒親啊，或者係流鼻血咧，10分鐘以上咧都止唔到血嘅話咧，同埋或者啲皮膚出現啲唔正常嘅瘀傷啊、腹痛或者腫脹呢啲情況咧，咁就可能有機會係出血啦，咁就要即刻去急症室求醫同埋打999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下自己有冇呢啲咁嘅出血徵兆咯。好啦，我想提一提嘅就係咧，其實坊間好多都有啲人出去自己買藥啦。咁但係其實食抗血小板咧，同啲就算係非處方，即係唔使醫生指買嘅藥咧，都有機會衝撞嘅。咁最常見嘅阿士匹靈咧，其實咧就喺啲止痛藥度啦。
或者啲感冒藥裏面咧，其實係有機會喺裡面嘅。又或者係一啲非類固醇嘅消炎止痛嘅，好似布洛芬呢啲啦，即係平時你出去嗰啲肌肉痛啊，或者背脊痛啊，你去買啲消炎藥咁樣啦。其實呢啲咧係都會同你嗰啲抗血小板藥或者阿士匹靈衝撞咗，咁就會增加咗個出血風險嘅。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自己即係隨便出面去買藥啦，或者攞朋友嗰啲藥嚟食啦。有啲咩需要都問清楚醫生或者藥劑師，其實可唔可以食呢隻藥啦？另外一隻咧就係呢隻胃藥，呢隻胃藥咧其實坊間咧係唔需要醫生指賣嘅。咁但係咧你已經其實大部分如果你食緊抗血小板藥嗰陣嘅咧，醫生已經開咗啲胃藥俾你㗎啦。咁如果你出面自己再買胃藥嘅咧，其實你就食咗2隻胃藥㗎啦。咁所以都係唔好自己出去買藥啦。有需要嘅話，同醫生或者同藥劑師講啦。咁除咗啱啱講嗰啲嘢，仲有啲咩要注意嘅咧？除咗醫生之外咧，你去睇牙醫啊或者藥劑師，你都要同佢講聲，其實你食緊抗血小板藥啦，盡量避免做啲好容易整親嘅活動啦。如果真係唔小心跌親或者撞親嘅話咧，即係止唔到血啊，或者有啲出血徵兆嘅話，就記得要去及時就醫啦，就唔好飲酒啦，或者係上嗰個就係即係如果有懷孕啊或者其他計劃懷孕或者為緊母乳嗰陣，呢啲全部都要同醫生或者醫生講聲先嘅。嗱，呢個都係好常見嘅問題嚟嘅。我驚副作用啊，咁係咪要日日食藥？可唔可以隔日食啊？隔日食嘅副作用冇咁多喎。咁其實咧，抗血小板藥咧係一定要定時食嘅，仲要唔係就話你日日食，最好就同一時間食啦。如果真係啲副作用影響到你嘅生活，或者係真係令到你嘅情況惡化咗嘅，都唔好自己走去停藥或者減藥，咁就即刻揾翻醫生啦，去跟進嘅。咁另外啦，如果唔記得咗食藥點算呢？咁就如果係好近嘅時間，咁就可以即刻食翻一劑嘅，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另一劑咧，其實已經好快就要食噶啦。咁即係咁就唔好再食第二劑，唔好再補翻個劑啦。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你就好似食咗2倍嘅劑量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例如你平時8點鐘食藥嘅，你10點11點記得要食藥喎，唔記得咗食，補翻一粒冇所謂嘅。但係你可能已經到第二朝早，你先記得，哎呀，尋日嗰粒藥唔記得咗食，可唔可以係咪應該補翻咧？咁呢啲情況就唔好補啦，因為你其實你都就快要食你嗰日嘅藥嚟啦。咁最後臨走前啦，我想有幾樣嘢大家記住啦。第一，利底丸咧係要帶出街嘅，就唔好留喺屋企度啦，因為你有需要嗰陣咧就要用啦。第二，如果15分鐘裡面咧用咗3個劑量嘅話咧，你都仲有心絞痛嘅話咧，記得要快啲去急症室求醫或者係打999啦。食緊抗血小板嘅，留意下啲出血嘅徵兆啦。話俾醫生同埋牙醫或者藥劑師聽，你食緊啲抗血小板藥。最後啦，抗血小板藥嘅劑量啦、種類啦、食幾耐啦，每個人都唔同嘅，就唔好跟其他人哋點樣食你就點樣食。咁唔清楚嘅話咧，就記得問翻醫生同藥劑師啦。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好，唔該晒趙女士。咁大家記得頭先我哋醫生同埋藥劑師要提大家嘅，咁記住咧，你嘅藥物治療咧，咁係好重要噶。記得咧就唔可以隨便停藥，除非有醫生嘅特別指示咧，否則千祈唔可以停藥嘅。咁如果對藥物方面有咩問題嘅話，可以喺複診嘅時候問翻我哋醫生。咁如果醫生冇開藥俾你嘅話咧，記得要出聲問翻點解，等你知道個原因。咁同埋接住落嚟咧，就係輪到我哋嘅問答環節。藥劑師咧，而家咧有啲問答環節嘅喎，咁有小禮品送俾大家㗎。好啦，咁啱啱聽完個講座咧，我有幾個問題嘅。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15分鐘裡面食到第幾劑嘅利底丸或者利底噴劑嘅話咧，就要去急症室或者打999啊。哇，大家好踴躍啊，好快手啊！呢位啊，啱啦，好係咪？究竟係咩禮物嚟嘅咧？仲有得揀添喎。係啦，冇錯啦，就係3劑啦。咁
咁第二個問題啦，我想問一問啲預防性嘅燒傷炎類嘅藥物，可唔可以攞嚟舒緩心絞痛㗎？呢條係咪有啲深啊？可以。嗱，預防性嗰啲咧就同舒緩性係有少少唔同嘅。舒緩性即係離底丸啦、離底噴劑啦，嗰啲咧就係可以舒緩嘅。但係啲預防性嗰啲係要長期食用先至可以嘅，係啦。好，咁第三個問題我想問嘅話咧，就係大家知唔知有啲乜嘢嘅出血徵兆啊？有幾個嘅，其實有好多個。大家要記清楚啊！出血嘅徵兆好重要手或㗎。者身體出現啲瘀痕。冇錯，仲有冇其他？大便點樣啊？嗯，係冇錯啦，仲有冇其他啊？流下血咧？流下血，有冇話如果即係整親或者跌親幾耐都止唔到血就要啊？係啦，10分鐘。好啦，咁最尾一條啦，都好緊要嘅。我想話食緊抗血小板嘅嗰陣時，覆診同埋出入院嘅話，要記得做啲乜嘢啊？俾醫生聽通過波仔。係啦，話俾醫生聽啦，同埋要問清楚你哋要食幾多種，同埋食幾耐咯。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唔該晒。好，而家輪到我哋嘅問答環節。但係喺我哋問答環節之前咧，而家見唔見到我哋咧？呢一個熒幕上面有一個二維碼。咁我想麻煩大家可以攞翻你嘅手提電話出嚟，可以 scan 翻呢個 QR code，咁將你今日對我哋嘅講座方面嘅意見咧，可以寫落去嘅，或者你可以用翻頭先我哋同事派俾你嗰張嘅意見表格，寫低翻你對我哋講座方面嘅意見，亦都可以寫低翻你話日後想參加邊類型嘅講座，等我哋可以知道翻安排翻嘅。好啦，咁如果係嘅話咧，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個時間咧就係輪到我哋3位講者去幫手大家去解答問題㗎。咁大家記得咧，一陣將你個意見表格咧交俾我哋離開嘅時候交俾我哋出邊嘅同事，等我哋可以收集翻嘅。咁現在有請徐醫生、李醫生以及趙女士咧上台為大家咧解答提問嘅。咁咧首先係由場內嘅觀眾咧發問先。咁若果場外嘅觀眾都有提問的話咧，咁可以向當值嘅職員聯絡㗎。如果有問題嘅可以舉手，係後面先生先。想問下嗰啲坊間嗰啲譬如嗰啲濕血，我想請問聲嗰啲坊間咧好多啲中西嘅濕片紋咧，包括好似譬如有啲話通血管嘅填漆啊。西藥嗰邊咧又俾啲 EPA 啊、DHA 啊嗰啲，係咪都要徵求醫生嘅意見先可以食咧？咁咧其實咧就算食緊中藥啦，或者其他藥咧，都有機會同西藥嘅衝撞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建議，如果你真係出面自己有買啲 supplement 啊，或者中藥，你都要同醫生同藥劑師講咯。係我想問下咧，嗰啲抗血小板藥咧，如果係停服其中一種咧，醫生需唔需要抽血或者檢查先至停用嘅？係你個問題係需唔需要抽血先至停嗰啲抗血小板藥嘛？係咪啊？係嗱，如果係做完通波仔之後啦，我哋食2種嘅抗血小板藥啦。通常我哋個為期咧係6至到12個月嘅，咁係因應個唔同種類嘅病情啦，擠咗啲乜嘢嘅支架啦。正常嚟講啦，過咗呢6至12個月咧，個支架咧應該已經同個血管係愈合咗，就可以停藥噶啦，就唔需要額外再去抽啲乜嘢嘅血去確定需唔需要停藥咯。
6至12個月咧，呢一個係一啲國際上嘅指引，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研究做過嘅。以前其實再耐多少少咧，就係12個月嘅。不過支架越出越多啦，唔同款式啦，越嚟越靚啦。我哋做手術嘅技術啦，亦都會有改善啦。咁所以而家嗰啲嘅國際指引嚟講咧，呢一個嘅6個月嘅兩種嘅抗血小板藥咧，就已經足夠令到個支架同埋個血管愈合咯。仲有冇提問？醫生，我想問下咧，你提過女士咧背痛或者胃痛咧，都可能係心臟有關。其實如果係咁嘅情況，應該係點樣去檢查？其實自己如果從症狀咧係會難分嘅，咁咧就當然如果你話即係有懷疑，即係同平時嗰啲症狀唔同或者好嚴重咧，其實真係要去即係驗血或者做心電圖先診斷得到。咁所以咧就好常咧就其實唔係好多話真係胃痛發現係心臟病嘅，咁可能大部分胃痛都即係真係因為個胃唔舒服啊或者成咁樣。咁但係有好少部分，譬如真係痛到同之前痛嘅唔同啦，或者係好嚴重嘅話咧，嗰啲情況或者痛到有啲暈啊或者飆冷汗嗰啲咧，其實都有機會係心肌梗塞。咁但係呢個機會咧就唔高，但係咧就都要診斷嘅話咧，就需要去急症室咧做驗血或者心電圖先知嘅。係醫生，我想問下，因為本身我已經通咗波仔。咁但係咧，我而家驗出基本上我最大危機咧，就因為我係有脂蛋白 A 嘅，係比人高好多嘅，即係5倍咁嘅。咁而家我已經係用一根針藥，每2個禮拜打一次嘅。咁其實呢個膽固醇藥咧，嗰個量咧都係10個 mg 嘅啫。咁其實係咪可以唔需要食，或者我可以用拉一斯嚟代替咧？因為我針對 LPA 個脂蛋白咧，用針已經可以解決到，即係暫時叫解決到。雖然佢係得嗰20% 降低壞膽固醇，係咁。一般其實打針我哋都建議繼續食嗰啲膽固醇藥嘅。因為其實如果純粹淨係打針唔食藥咧，其實就未必降到我哋去嗰個目標嘅。咁當然暫時我哋冇一個針對 LPA 即係脂蛋白 A 嘅藥物啦。咁但係其實打針都可以降到10%、20%咁樣嘅。咁但係咧就最重要咧就係將尤其是通過波仔啦，再加如果脂蛋白 A 咧多數都係因為遺傳嘅因素。咁所以咧就要將個膽固醇就降到一定最低，咁可能如果打緊針好多時都可以降到1.4或者1.0之下，咁其實就已經足夠。暫時嚟講就未有一個針對性嘅藥物。如果淨係打針唔食嗰啲膽固醇藥咧，就可能會令到嗰個膽固醇壞膽固醇咧係會增加翻。好，唔該晒各位觀眾嘅提拉斯問。連嗰隻藥咧，唔係話特別好有效，可以降膽固醇，所以我一般都即係好少會用。好，我明白。咁其實我都想問下，因為我都見過你哋嘅專科醫生嘅。咁佢話其實可能你哋都有啲藥物團隊咧，都係研發緊呢隻 LPA 嘅針對嗰啲藥物。咁其實係有冇可以有啲咩資訊可以提供到，或者我哋可能做實驗啊咁樣，讓我哋啲病人即係有多啲資訊咁樣。暫時喺我諗香港就應該未有參加即係相類似嘅研究嘅。不過即係當然如果有，即係我哋都即係暫時而家以我所知就未有。係。唔該晒各位觀眾嘅提問，亦都唔該晒3位講者同我哋解答。如果真係仲有問題想問嘅觀眾咧，可以喺我哋講座完結嘅之後咧留低，我哋再為大家解答嘅。現在有請新界東醫院聯網質素及安全總監余慧玲醫生為大家致謝詞，有請余醫生。係咁，再一次多謝3位嘅講者咧。我相信大家頭先喺2個小時裏邊咧，都聽得好清楚關於冠心病嗰個診斷啦、控制啦，同埋做完嗰個通波仔之後嗰個保養。咁好重要嘅嘢都要再講多一次嘅啊！
頭先就係大家做咗一個通波仔，就只不過係第一步嘅啫。個保養咧先係最緊要。所以頭先講嘅 A、B、C、D、E 咧，大家一定要記住，同埋嗰啲抗血小板藥咧，一定係要依時去服食嘅。嗱，如果萬一即係醫生開唔夠藥咧，你記得覆診嘅時候咧，就要同佢講話唔夠藥啦，甚至乎未到覆診你已經唔夠藥食咧，你就要同翻診所啊或者藥劑師講，我哋就盡快去幫你配翻嚇。因為如果你有個時間冇食到嘅咧，其實就驚影響咧嗰個支架未愈合嘅時候咧，就會再塞翻嘅。咁就我哋都會其實喺網上面都會再一啲資訊啊，或者 HA 高咧，大家可以再睇翻，同埋咧HA 高裏面都會有大家驗血啊嗰啲嘅報告，咁都可以留意翻自己啲血糖啊，嗰啲膽固醇嗰個指數係幾高啊，咁樣嚟到去睇翻嗰個藥物個控制啦，同埋你自己都要做記錄，譬如你量血壓啊等等呢啲嘢咧，你記錄咗之後咧，覆診嘅時候同醫生去傾咧，再睇翻你自己嘅治療目標。咁再一次多謝大家嘅踴躍出席啦，如果有問題咧可以留低問嘅，唔該晒。